頭先咧我咧就冇位拍，所以我就想拍1 part 2啦。你收咗？喂？咩啊？你咪仲拍緊啊？係啊，我頭先佢又話滿晒個位，所以咧就分咗 part 1 part 2。哦，你玩到第幾鋪啊？第12啊！我就嚟啦，終於。我冇睇到俾人刀嘛，咁勁嘅，冇睇俾人刀。哇！我跳上去點啊？哇！你老嘢！喂，我係冇甩機啊！喂，係我打機耶！你真係唔係爆頭？搞掂！勁啊！刀僵成功。我終於可以手刀，我手插刀插人，我手刀插。Oh yeah！ 哇！乜事啊？呢隻僵屍？隻僵屍唔見咗啊！勁啊！隻僵屍咁都可以唔見。哇！唔好啊！喂，係咪玩嘢？哇！你老友差啲俾人刀啊！你咪你食3鋪啊？啊，唔係啊，我已經差啲俾人刀啊！哇！唔好瞄我啊，大佬！咁嗰個？我差唔多噶啦。望我你拍緊我。係啊，係拍緊。係啊，咁啊，最尾啊。呢個就有一鋪啦，係啦。咁我咧仲有永久頭像嘅就係呢把嘅乜嘢？哇！咩料啊？啊咁啊！呢個走嘛？喂！是唔是玩嘢佢？我又唔要同佢玩啊！哇！屌！大家唔好誤會我唔係講粗口。OK。我而家揸住一槍。